Hello， 大家好，阿 Jo 啊，今日咧我又嚟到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啊。咁我而家咧就喺我哋嘅園林入邊，大家去睇睇我哋華發觀山水。其實佢園林同埋我哋啲樓咧，全部係已經整好晒噶啦。咁點解我又咁快嚟到呢個華發觀山水咧？咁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勁爆嘅消息啊！咁尋日咧，我哋接到開發商嘅通知啊，咁而家我哋最新加推嘅14棟有特價單位。咁好多街坊如果有關注過華發觀山水，都知道以前咧有一批40零萬嘅3房嘅單位，但係好快咧就會俾人搶晒。咁後邊咧大家都知道，在賣嘅 total 總價3房都要去到60幾萬，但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翻我哋新頭最新加推嘅14棟，總價45萬就可以攞梯呢一套3房嘅單位，係啦。咁其實單價咧都係5000零蚊就 OK 噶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呢啲咁嘅特價單位咧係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噶啦。咁其實關注阿 Jo 嘅都知道，同阿 Jo 買房咧肯定就會有一個大禮包。至於大禮包係乜嘢咧？詳情大家可以私信我 WhatsApp 我。咁事不宜遲啦，我而家直接帶大家上去佢嘅實景度睇一睇。OK， 咁而家我上翻嚟我哋14棟嘅一個示範單位咧，咁我哋嘅交付咧係無批嘅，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咧係一個85方嘅3房啦。咁出邊咧我哋係會帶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生活陽台啦。咁可以睇翻出邊嘅景觀咧，我哋呢邊係望山景嘅，視野非常之開闊嘅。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而家嘅客廳位置啦，客廳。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廚房。廚房咧亦都會帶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嘅。非常之方便，生活陽台咧可以望3個房仔機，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我哋總共咧會係有3個房間，1個衞生間嘅。咁啊睇翻先影俾大家睇睇嘅。咁入到嚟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其實買華發觀山水嘅，大家都知道咧，佢離港珠澳大橋咧係非常之近嘅，而且呢邊咧有一半嘅住戶都係香港澳門嘅街坊喎。咁樓下咧亦都會有直通巴士都開咗啦。咁如果唔清楚呢個直通巴士嘅街坊咧，都可以睇翻我上一期嘅視頻我都有介紹到係可以從柯士甸站咧係直接嚟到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嘅 total 時間咧都係90分鐘全程就可以嚟到我哋呢邊噶啦。咁每日咧就會有2班嘅。咁如果我哋自駕咧，我哋都可以行翻港珠澳大橋喎。咁呢度我哋揸車去港珠澳大橋咧都係25分鐘嘅一個時間。好啦，咁呢一套咧就係我哋而家最新加推14棟單位嘅85方啦。咁 total 總價都係40零萬。首付嘅話只需要幾萬蚊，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落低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街坊咧，嗱聲攞起電話 WhatsApp 阿 Jo 嘅話，肯定會俾一個最低價錢俾你嘅。咁我哋下期見，拜拜。